其實都爭佢10蚊。我哋好耐冇嚟行山啦，我哋今日又嚟行，今日輕鬆行啦係嘛？好似好輕鬆喎。我覺得唔係好輕鬆。點會唔係？喂，咁樣仲唔輕鬆？唔係你嗰次我哋行咗 double 喎。嗰個長樓梯係咪嗰次啊？係啊。哇！唔係，但係嗰次係行 double 喎。係咩？但係嗰個長樓梯喎，長命。你嗰次行咗唔知20幾 K 之後再行到上去喎。係咩？係啊，肯定。我哋嗰陣時訓練一定係20 K。我喺呢度等過你哋㗎喎。係咩？係啊。人哋擺門口你就，都有啲人唔中意人哋擺啲垃圾，梗係唔冇人會中意吧？咁有啲人唔好介意嘅。咁大音嘅。你要好仔細咁解釋俾我聽咯。係啊。跟住咧就我又攞唔係攞私人嗰個 account 嘛，攞自己開咗嗰個公司嗰個。係啊係啊。就影一張相，跟住點啊？佢就話咁，跟住做咗大陸我又揾唔到，揾唔到喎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漫遊嚟咯。點解？唔知會唔會見到小動物咧？我哋最近發覺屋企附近有小袋鼠啊！我哋屋企附近即係 Langcroft National Park 有。係啊。同埋好多兔仔咯，我哋屋企附近。點解我呢個行山杖喐？點解熟唔到嘅？咪得咯。咩佢會甩嘅？都咁，我唔敢買咯，就係唔敢買咯，佢平得滯嘅。我唔知咩事咧。其實我最想就係叫 Gary 去養雞，跟住每朝去攞咯。得佢屋企又近我，又可以養到嘅啫嘛。唔係，其實卡落嚟屋企都可以嘅，但我感覺你唔係會好照顧啲雞咯。你唔係要整一個屋仔俾佢生雞蛋？係啊，咪就係韞住佢咯。有啲人着拖啲，香港好多人着拖鞋行山嘅，嗰啲係真係蒲啊啲，嗰啲好蒲嘅。咁我唔知啊。佢話 size 唔啱啊，好似。咁啊，邊有換啫？邊個香港換？其實係嘅。佢喺邊度淘寶㗎呢件？唔係。喺嗱啲咩 website？望下先，自己去講一講。哎呀，哇，喐嘅喎呢個。咪好快完㗎，午餐都未食完，未開始。係咪好唔習慣啊？以前啊行到黃朝白晏，仲有夜晚先開始嗰種。係夜晚先開始嗰啲。係啊，我記得有一次。哦，係啊，上次係漲到見唔到呢度啊嘛，跟住喺嗰度接返。係咁篤唔到啊嘛，過唔到。原來就係呢條。其他。
其實係有啲腳軟㗎。我哋上次就喺呢度。你想擺鋪？你要唔要幫手啊？都幾靚。你睇下，你唔使幫手。成日聽到我啲喘聲。我唔知係咪美國有問題。大家都食得幾開心喎！我哋食飯啦，拜拜！一陣影張合照嗰邊，我要整分量。